唔使用健身器材，好似佢哋咁，隨時隨地都做得。最近仲由歐美 hit 到嚟中港台，連羽毛球星林丹同埋前美國駐華大使駱家輝都玩埋一份啊！睇落就簡單啦，頭先我做完又辛苦又多嘢要記，唉！玩 plank 練人魚線，三大謬誤你要知啊！淨係 hold 住呢個動作幾廿秒，可以幫你減肚腩肩。如果你咁都信，朱耀廉，你實在太過年輕啦！呢個動作本身佢唔會令到肌肉纖維變大，咁你啲肌肉唔脹大，咁你啲線條就唔會出㗎。咁呢個動作主要就係鍛鍊個肌肉力量啦，即係核心肌群嘅肌肉力量同埋個穩定性，我嚟保護翻我哋條脊椎嘅。所以想練出結實嘅腹肌，玩 plank 再加埋 sit ups 先會事半功倍㗎。睇落就好似好 easy， 但係教練話 plank 嘅正確姿勢唔易掌握㗎。好多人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就係淨係 feel 到後面痛，而感受唔到前面有攰嘅感覺。咁個動作係點咧？嗱，你先側身先，係啦。咁我哋要將個盤骨，嗱，你哋放鬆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向前傾。咁所以你哋要用力拉翻去正中間。係啦，就好似咁啦。做錯咗，分分鐘會整親條腰添。我哋就做翻頭先個盤骨動作，好啦，收緊，係啦，拉翻上嚟，令到後面平嘅，係啦，睇睇用啲力收緊咯喎，好啦，咁啊頭就唔好望上嚟，放鬆，係啦，手盡量垂直翻地下，係啦，咁大約我哋會 hold 30秒啦。咁但係如果過程裡面你發覺後面係好痛嘅咧，咁就要停啦。佢建議初學者由30秒做起，每次做3組，隔日做，2個禮拜左右就會 feel 到成效噶啦。物理治療師都話呢個動作本身危險性唔高嘅，但係有肩背痛嘅人就要注意啦。可能因為佢下背可能本身唔夠力嘅話，好難維持到嗰個中指位置。一離開咗中指位置咧，就形成會過勞嘅情況，咁就仲弊過唔做。長期咁做仲可能會搞到行同企都痛，所以做之前最好問清楚物理治療師或者健身教練，最緊要安全第一啊嘛。